其實過去嘅經濟騰飛咧，就絕對係我哋父母嗰輩即係努力成果嘅一個成果嚟嘅。咁作為我哋後生呢輩啦，我覺得大家都希望係做好個經濟，做好香港嘅。我覺得即係但係咧有個問題係面對住咧，其實外來嘅資金係真係好多嘅，外來嘅資金啊、人才嘅湧入啊，其實都係我哋即係個競爭力即係比較下，有時有機會真係比較下㗎咯。其實我哋都會有啲擔憂，會唔會好似以後即係英國倫敦咁樣，即係當外來嘅專業嘅人才啊、資金引入咗嚟之後咧，反為倫敦嗰個 centre 嘅客咧就係全部都係一啲即係人哋住嘅，即係反為本地人就會邊緣成為係即係住喺一啲郊區啊，即係唔係喺市中心嘅地方咯。咁我哋而家香港嘅青年係置業方面都係同樣面對類似嘅問題嘅喎。所以點解喺青年嗰方面置業嗰度有咁大嘅迴響呢？我覺得都係即係其中一個因素反映出嚟嘅。香港有本身嘅優厚條件啦，因為我哋嘅金融管理呢，其實係世界品牌嘅。咁另外呢，我哋嗰個服務呢，亦都係做得比較好。再加上呢，佢始終呢喺一個好重要嘅地位裏邊啊。即係喺一個世界嚟到呢一度嘅中心，無論資訊啊，無論投資啊，都係比較發達。咁所以如果我哋 keep 得好咧，我又唔驚嘅，即係大家可以互相競爭。但係香港始終有自己，無論人才，無論喺成個管理架構上面有佢嘅特點。反而我身邊嘅人咧都比較積極喎。咁佢哋都冇話香港會有一個即係冇得向前看嘅感覺。其實香港係一個好多元化嘅社會嚟嘅。正如頭先香姐都有話啦，我哋嘅物流啊，我哋嘅經濟各方面其實喺甚至係中國裏邊，甚至喺全世界裏邊都係排名係高嘅位置。咁我哋點樣去利用我哋嘅機遇去幫助我哋年青人呢？去將佢個前景發達。其實正正就係我哋最好之下就係一國兩制之下，我哋嗰個發展空間亦都比其他國家嘅人多。咁我哋身為香港，其實如果我哋肯將我哋放眼啲，將我哋以前喺港英政府統治之下嘅一個叫做永遠都係向前看，或者有個大香港嘅感覺咧，去放低。大家可以同國內一個緊密嘅聯繫之後咧，我哋年青人其實返國內裏面一個發展咧，對於我哋香港嘅年青人嚟講都係一個好嘅出路咯。我自己覺得。我舉個例啦，就係我哋講緊嘅港珠澳橋啊，而家就嚟喐啦。但係呢個呢，其實係一回歸嘅時候，廣東省就已經提出，回歸前提出嘅。當時呢，我哋嘅某啲當政者啦嚇，佢就話呢，香港係一國兩制，咁所以呢，就唔同人家去傾呢個問題。10年後呢，突然間覺得呢，廣東省嗰個高速發展啦，我哋就覺得呢，港珠澳橋好重要。咁所以再去揾廣東省傾，其實人哋覺得有冇港珠澳橋都唔重要啦。咁所以我哋要走到去中央嗰度傾，係嘛？咁到而家呢，我哋仲要睇呢，仲要係去到2016年咁先能夠咧完成呢個工程。咁其實你諗下，呢度中間呢，相隔成20年。仲有呢，就係我哋新界其實有好多基建已經發展嘅，包括係河套區嘅發展啦，包括我哋提出嘅一啲鐵路啦、公路啦，其實都係因為喺爭拗裏邊咧，有啲基建已經拍板啊，但係喺爭拗當中係推唔到喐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真正係齊心一致去建設香港嘅話呢，我覺得呢，有啲不必要嘅政治爭拗，大家應該係放低咯。